房局話會喺5日內公佈重新接受新一輪社屋申請嘅時間。陳永輝報導。除咗呢一個，房屋局喺較早前表示，預計會喺9月份推出新一輪嘅社屋申請。房屋局代局長譚光文話，將會喺5個工作日內公佈當局會喺幾時重新接受居民申請社屋。我諗相信喺嗰個短期內，我諗相信係除咗呢一個咁個假期啦，我諗唔會超過工作時間嘅5日啦。根據房屋局嘅資料，上一輪最後一次接受社屋申請嘅時間係2005年3月23號至4月21號。另外，當局又曾經承諾，將會喺2012年嘅年底前分批落實興建19000個公共單位，當中大約有4300間位於北區，有大約9500間就位於氹仔同埋路環，另外有5200間會喺青州其他地段興建，又或者係將現有嘅社屋重建。房屋局計劃將會重建嘅社屋，多數都同樣係分佈喺青州。澳門電視台記者陳永輝報導。